借2嚿水嚟洗下。咩話？你出嚟做嘢咁多年，2嚿水你都要借？你睇下你食又 cheap， 着又 cheap， 啲錢去晒邊啊？乜你唔做理財嘅咩？我就係因為做咗理財先蝕晒啲錢㗎。我轉俾你，冇咁多錢啊！咩話？你創業咁多年，2嚿水你都攞唔出嚟？你食又 cheap， 着又 cheap， 俾啲錢去咗邊啊？而家生意唔好做，我已經破咗產㗎啦。咁你借2嚿水嚟做咩啊？而家天氣熱咗嘛，我咪諗住買翻件透氣又舒服又高檔嘅衫嚟着下咯。我唔想再俾你講我着得 cheap 啊！透氣舒服又高檔嘅衫，邊使2嚿水啊？睇下我呢件梁錦速乾休閒運動衫啊，呢179啫。喂，睇下咁嘅經濟環境，你仲夠膽賣179？抵你破產啦！哇！我呢個係自帶梁錦嘅迪安速乾面料嚟㗎，親膚透氣，好襟着㗎。着起身係好舒服嘅，好透氣，而且啲布料摸起身咧都好柔。但係呢件衫我最多俾29蚊。我成本都30幾蚊㗎喎，喂大佬！呢件衫採用咗7A 加嘅抗菌科技，吸濕速乾，就算你夏天出好多汗都唔易有汗臭味嘅。係啊，加啲啦，咁加多9毫子咯，29個9。喂，我呢個設計呢個面料，你換個某拉某達士嘅 logo，你點都賣100幾蚊啦。 29個9，你仲唔嗱嗱聲嚟執呢個破產佬嘅死雞？